男啊，哦，即係佢本身係男，但係佢出軌嘅係男。佢本身係男。OK，我哋係可以改標題，我哋可以寫做半言懶澳型基佬咯。即刻改標題。我哋係迎接歡迎嘅意思。咁癲，因為機會打日車，因為懶澳係以我所知係咁。懶澳係有女朋友嗰個噃。係啊係啊係啊，吓，即係懶澳係主力係負責幫手玩嗰個。幫手轉波咯。哦，哇，好癲啊！Yo，早安，歡迎嚟到辦公室心事啊！分享你嘅鉗人鉗撚鉗故事啊！大家好，我係半言，早啊早啊早啊！佢呢個係朝朝啊，早晨早晨早。你好啊，咧係分享呢個咧，我哋終於入翻我哋嘅主題啊，就係懶澳退基佬啊！即係相信咧，大家喺呢排咧唔少喺趣啊，即係 Flat 嗰度咧，上面都會睇到好多關於呢個甄子丹懶澳退基佬嘅一個 post 啊，即係我覺得係呢排算係出名，我喺 IG 啊，跟住同埋咩係瘋狂見到咯，我見到好多，我話同埋勁多改圖，所以我都即刻改咗一張，就係為咗可以配合翻個節奏，我都即刻改翻咗一張。今日咧有個 friend 同我講話，喂 Threads 好多好笑嘢啊，成個 Threads 都係咩甄子丹，跟住我一開嗰個 Threads，吓阿姨嚟喎。喂，點解你會係阿姨嘅？我都係甄子丹喎，我係甄子丹同埋古天樂。咩阿姨淨係着底衫？哦，有啊，嗰個我都有睇，嗰個都幾好笑。第一個 post 就係咩？有冇睇阿姨咧？最近佢着咩美人魚衫啊？好鬼好睇，老實講。唔係，但係我覺得我幾 appreciate 嘅，因為佢都可以即係着得咁靚，做翻自己咯。即係我冇好詳細咁睇佢條片，我唔知佢講咗啲咩，但係好有自信咯。即係我覺得大家又唔需要話即係取笑或者咩嘅。咩取笑？從來都冇，我最尊重噶啦。因為我見到嗰度嗰啲 comment 唔知笑佢哋咩。哦，唔係，因為吹嗰啲 comment 就係咁樣，佢哋係比較即係點講咧？我覺得啦，即係自己睇吹上面啲 comment，佢會比較上係有啲 toxic 少少，即係你講嘢可以毒舌少少咧，跟住然後佢就可以獲得更多嘅流量，即係因為你flat 嗰啲流量唔係好奇怪噶嘛。即係你會無啦，可能見到呢樣嘢，冇乜特別研究過。係啊，我唔知，即係我見到彈到出嚟嘅嘢咧，因為我唔知係咪我嗰個 IG 特別睇嗰啲，即係因為佢通常唔係 IG 添，我 Flat 特別睇嗰啲嘢啦，咁佢就會將一啲比較 toxic 啲嘅言論，佢就會彈出嚟咯，佢就會上咗去，因為有陣時你回應，即係你回應嗰篇 comment，如果你嗰篇 comment 即係啲人對你嗰個 like 係比較多啲嘅，咁佢就會 show 俾其他人睇噶啦嘛。咁所以我就係唔肯定會唔會係呢個原因，所以導致你 Flat 嗰度啲人就會比較 toxic 少少咁樣，所以佢其實有啲同連登差唔多嘅，我覺得有啲時候，即係我睇到啲 comment 咧，係會有啲同連登仔差不多。嗯，哦，係啊，我自己睇嘅話係咯。因為我同埋我睇好多咧，佢唔知點解係咪好多 mean 圖定係乜鬼嘢，同埋我係睇特別多地獄緊。啊，係啊，所以我就咩成日有個上帝喺後面望住我咁樣，一路追擊緊我，好多、尤其是脆啦，即係 Flat 上面咧，佢就特別多。跟住同埋呢排好似就係好多都係關於呢個懶澳退基佬。甄子丹係特別多，無啦啦會講咧。但係因為甄子丹好似好耐之前佢突然間，我都諗緊喎，佢突然間爆翻出嚟喎，但係佢又冇話咩好特別嘅原因，即係我有嘗試去揾過，係好耐之前咯。係啊，我有嘗試去揾過，但係佢又冇話即係咩原因咁樣，我又冇見到喎。我係完全冇見到一個，即係無啦啦講出嚟，即係啲人係咁笑啊。係啊，我就諗緊係咩邊度嚟，因為佢有好多啊，跟住佢仲有咩古天樂啊，古天樂怒斥女嫖客嗰啲咧，
跟住劉德華和男朋友們瘋狂遊戲嗰啲，跟住然後就咩劉青雲咩不怕被人趕啊，想做女仔咁樣嘛，有啲。跟住又咩劉青雲話咩兩個，我記得啦，我知點解啦，我好似睇過一個言論就係話咧，佢以前新聞取標題都取得好爆，因為咧佢劉青雲咧以前有個有個標題下面又寫住有個劉青雲樣啦，跟住笑琪琪咁樣，就話兩個男人咧剝晒衫，有咩好睇頭啊咁樣，跟住就話因為佢好多時候就即係話我淨係對女人有興趣嘅啫，咁佢就將同性戀呢啲嘢咧，咁佢就可能推得好遠咁樣，咁我就好似就係話呢啲咧，就係以前嗰啲人已經好識做呢啲標題啦，咁樣好似係類似係講呢樣嘢吧。哦，係啊，我真係唔知啊，我冇研究得咁仔細，我就見到好多咩懶奧退基佬。唔係，因為我都係估嘅啫，因為我係睇到一個評論，同埋好多甄子丹嘅 AI 片咯。咩懶奧退基佬，跟住然後就後面一大堆咁樣行，好好笑。係啊，我都有見到呢個。咩？跟住係有啲黑人懶奧退基佬，跟住嗰個下面寫住我要打10個咁樣，我要10個基佬。10個基佬，係即係佢要同10個一齊玩噶。我見有好多就係，但係點解無啦啦笑基佬嘅？我唔知喎。我唔知點解咯，因為佢無啦啦係咩懶奧退基佬，但係嗰個點就係，我知點解就係因為咧，你睇翻幅圖咧，佢咪懶奧退基佬，但係佢嘅造型就好似咯。你明唔明我講咩啊？有造型睇嘅咩？咩啊？佢即係貼身衫，跟住然後叉腰，跟住然後即係挺胸收腹咁樣，咁你又好似。即係可能係比較普遍大眾印象啲嘅基佬，係咪咁樣啊？我唔肯定嗱，呢樣嘢我唔肯定嘅，係啊，因為我就係呢樣嘢。我都有見到 comment 有個 comment 咧，就係話咩揾唔到圖入邊有甄子丹咯。嚇？點解？就揾到基佬。喂，好舊。但係我覺得基佬完全冇問題喎。係冇問題噶，我知你都有朋友係啊嘛，我哋即刻拉翻落去我哋嘅主題。我唔知佢係唔係咯，但係極夾硬。唔係，我覺得佢係唔係都唔關我事咯。只不過佢即係以同事嚟講，佢係有少少 cam 嘅。即係有少少呢個方向，定係 cam 啊？係。有少少 cam 同埋有少少嗰個方向，但係個前提係，我覺得做機冇問題，但係佢我唔知真實係點樣啦，但係咧我咧就似係有少少出軌。哇！出軌呢個行為，我覺得最差喎。即係我覺得你基唔基真係唔重要，即係出軌呢樣嘢係好差喎。係，即係係啊，本身就有女朋友嘅。我哋講個背景先。個背景我而家咪OK。係啦，咁就係佢有女朋友，但係有啲真係可能中意男仔嘅人追求佢嘅時候，佢就以我所知啦，佢就冇明確咁樣同人哋講話佢係有女朋友嘅，咁就享受緊人哋俾佢嘅好咁樣咯。享受緊人哋俾佢嘅好，即係可能佢係有一啲福利，即係請食飯嗰啲。即係人哋可能話對佢嘅關心咯，我嘅好嘅意思可能係，即係以我所知係一啲心靈上嘅。即係心靈上嘅慰藉咁樣。係啦。即係冇嗰啲肉體關係，唔係冇嗰啲金錢關係嘅係嘛？肉體唔係金錢關係嗰啲，即係可能有啲人係收兵就係為咗有伙食兵咁樣，係啊，食飯。飲茶飲水咁樣噶嘛，有啲係呢啲，可能佢就會問佢攞錢，有啲人係買包包咁樣噶嘛，即係我知道係有呢啲嘅。咁但係佢係有冇呢種，定係佢係好純粹心靈上嘅伙伴咧，靈魂伴侶咁樣？
我唔知佢有冇呢啲咩伙食嘅資助。哦，因為收兵我知係有好多個範疇啊嘛，呢、個我哋再開一集我諗應該再講。係純粹係心靈上嘅慰藉。哦，哇，心靈慰藉啊！但係佢嗰個即係你嗱，我先釐清翻先，佢出軌嘅對象係男定係女？男啊，哦，即係佢本身係男，但係佢出軌嘅係男。佢本身係男。OK，我哋係可以改標題，我哋可以寫做半延懶澳型基佬咯。即刻改標題，我哋係迎接歡迎嘅意思。即係，但係佢原本嘅原配咧，即係佢原本嘅配偶，因為佢係出軌，女嚟嘅。即係佢本身係中意女嘅，但係跟住之後可能就一啲原因就揾咗個男嘅去慰藉心靈咁樣。係啦，哇，刺激！係佢應該唔係佢啊，即係件事咧，件事添，件事咧就係、你當佢就去咗學一個新嘅體育啦，喂，新即係學嘅一個新嘅運動，sport，係新嘅運動，嗯，新嘅運動啦，咁就即係我哋假設打羽毛球先啦，好冇？因為打羽毛球係根據香港教育局嚟講係有性暗示啊嘛。我哋先假設佢係打羽毛球先啦。真係做運動嘅，嗯，OK，係啦，打羽毛球啊，OK，係啦係啦，去打羽毛球啦。咁佢羽毛球就唔係單對單上噶嘛，就可能一個老師但係一 group 同學仔咁上係啦。啊係啊。咁咧佢同學仔就有男有女嘅。嗯。咁咧佢就同啲男仔就 friend 咗啦。哦，咁都正常，因為你本身男仔你係會同翻男仔玩埋一齊噶嘛，呢個都好 make sense 嘅。咁咧，咁佢就有即係同人哋傾下偈啊，即係關心下人咁樣啦。咁可能人哋就 get 錯咗個 signal，就以為係咦可以高喎。唔係，都幾難咁我有 get 一陣錯過，但展開係追求。唔係，但係佢係有冇做咗啲乜嘢？我唔知喎。佢我記得好似係做咗啲咩行為，佢先令到人 get 錯咗噶嘛。佢就有私底下message 人哋啊，關心佢。咁你翻到去未啊？咁樣，因為咧佢哋兩個都係其實主要有幾個男仔啦，同埋佢咧，咁佢哋自己都會即係揸車去嗰個場地嗰度，跟住就會同大家報告啊，嗰度有車位啊，你到咗未啊？等埋我啦，咁樣。哦，都 make sense 嘅，即係分享車位嘅同事啦。係啦，呢個 make sense 啊。咁但係唔知係咪對方即係 get 錯咗，即係對方覺得佢對佢有意思咁樣，跟住就去馬啦。係佢咁樣啦，係啦，跟住之後就我懷疑唔止咁簡單。唔知啊，因為我都係聽人哋講啊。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就人哋 get 錯啦，咁就人哋就對佢展開熱烈嘅追求。啊。係啦，咁但係人哋展開熱烈嘅追求嘅時候，佢就即係冇好明確咁同人哋講話，其實我係有女朋友噶，咁樣咯。唔係，因為我印象中咧呢單嘢好似聽過嘅，但係咧我諗緊可唔可以講出嚟？我唔係等我錄一錄先。應該係可以嘅。嗱，因為咧唔係，因為咧有一個點係令到點解個男仔係對佢認為佢係有意思嘅，就係講緊咧佢哋打完波之後咧，咁啊去呢個更衣室啊。係嘛？好似係哦。我覺得呢個係可以講嘅。我覺得呢個係可以講嘅。你打完波之後係換衫噶嘛？係 make sense 嘅。係跟住之後咧，咁嗰個你哋知咧，有陣時，因為我哋女仔換衫咧，通常可能你去嗰啲體育館咧，佢會分開一邊係廁所，跟住咧可能右邊係廁所，左邊就係沖涼嘅地方，同埋可能你擺袋啊、着衫嘅地方嘅。係啊，有 locker 噶嘛，男仔都有嘅，有 locker 啦，跟住係有個位係去廁所嘅，跟住同埋有一個位係可能係即係沖涼嘅，跟住你可能中間多一個公共 area 係俾你換衫咁樣咯，即係類似呢啲啦，都係差唔多。係啊，咁佢就即係見到人哋可能驚佢會
太近嗰度門啊，大門啊。哦，即係佢嗰個邊一個驚佢啊？我先叫 A 同埋 B 好唔好啊？如果唔係會好亂。咩啊？即係可能懶澳啊。哦，OK，懶澳。懶澳咧就驚人哋咧就企得太出咁樣啦。哦。跟住就你小心啲啊，咪一陣間人哋即係走光定點樣？哦，懶咁澳都可能咧 sweet 人哋就㗎喎，老實講。係啦，咁就唔知，即係其實佢中間，總之我覺得咧，佢中間即係發生咩事，究竟係邊個，即係邊個有冇人 get 錯或者點啊？我覺得呢個都唔重要咯。我覺得個重點就係人哋係追緊佢，但係佢冇明確咁樣表示佢係 not available 嘅。哦，即係又要享受，即係既要又要嗰啲係嘛？係咪？即係嗰種。跟住係咯。哦。咁我覺得呢個係佢個人嘅選擇嚟嘅，咁但係就好似唔係幾好咁樣咯。唔係，因為你係要話俾人哋聽，你始終你有段關係喺度咧。即係我覺得成日都係點解啲人咧就係好唔中意將自己嗰段公開咧，就係佢可能會喺裏面攞到更多嘅 benefit，即係好處，佢可以得到更多嘅好處。係因為可能你話我呢度食嘢，即係可能食嘢會有人請啦，或者乜嘢啦，咁佢就會有多啲唔同嘅 benefit 咁樣，咁所以就會係即係可能佢就會點解佢唔講出嚟咧？就係佢想兩邊都要晒咯。我覺得通常會係呢啲，太貪心啊。係啊，因為正常你如果你普通你會講噶嘛，即係你會點樣你都會講，喂，我有女朋友噶啦，或者係乜嘢啦咁樣，咁我就會。即係我覺得呢啲正常係會講，即係你可能你一開波你可能未必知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去到 friend 少少，你就會即係開始就會表達翻我有翻女朋友，唔係有翻，即係我有咗女朋友好耐噶啦喎，咁樣之前嗰啲咯，依家有啱分手咁樣有翻嘅，即係復合啊嘛？係啊，唔係即係佢唔係噶嘛，佢而家嘅狀態就係佢冇噶嘛，唔係即係佢而家嘅狀態佢冇講過出嚟噶嘛。咁即係我意思係可以講翻出嚟。以我所知就冇講過，所以人哋就越嚟越即係以為你係 available，咁咪做啲嘢咪越嚟越誇張咯。係啊，唔係因為其實佢嗰個行為都，我覺得係即係單純係嗰個人會錯意嘅，因為佢就係叫佢行翻埋啲，唔好咁近個門口。咁我覺得其實係係啊。以我所知，去到後面係車度玩雀仔嘅係。喂，等陣先呢個點？唔好突然間咁跳先，我哋。唔係啊，因為即係我覺得即係個重點就係即係佢哋相識點樣，我覺得呢個唔係重點，重點係佢冇拒絕之後咧，仲同人哋喺車度玩雀仔咁樣咯。哦，哇，唔係，但係相識唔係重點啊。唔重要嘅，即係相識嘅過程唔重要嘅，重要係因為係相識過程就係佢哋打羽毛球咁樣認識啦。咁係咯，總之佢嘅重點即係佢冇拒絕之餘仲要玩雀仔，跟住仲要周圍同人哋講咯。哦，咪仲我覺得周圍同人講係咩一回事咧？好神奇喎！分享佢即係有人溝佢咁樣咯。哦，但係即係佢係好 proud of 呢樣嘢嘅。係，我聽到係。哇，咁佢都神奇。但係佢仲要話，即係佢周圍同人。但係佢係有女朋友噶啦嘛，但係全部人都知佢有女朋友噶啦嘛。有。哦，咁呢個情況之下，佢都仍然好 proud of。佢 proud of，跟住之後係咯，佢仲要周圍同人哋講完之後咧，又喺度擔心聽到嘅人會周圍同其他人講。哦，但係我覺得其實呢個故事可能最開心嗰啲位，應該係聽佢哋相識嘅過程，會唔會啊？相識嘅過程真係，因為有啲跳啊，因為完全係好似冇乜感情基礎就直接走出去玩追仔，我覺得好似有啲跳啊，會唔會啊？但係我覺得相識嘅過程其實都唔係，即係唔係太過特別，因為佢哋兩個之間嘅事，但
但係即係佢都冇好詳細咁樣講咯。總之有一日大家就即係佢就喺度講話。即係其實你得到嘅資訊都已經係，即係你得到嘅資訊已經係冇咗個過程噶啦。即係可能係主要知道就係有人追佢，跟住就問咁點識㗎？就我哋一齊打羽毛球識嘅咁樣。咁跟住就開始發生後面嘅故事，就直接講咧，就係話佢喺架車度有冇 detail， 即係人哋喺車度玩呢個有冇 detail？ 即係捉住隻手仔咁樣咯，即係下雀仔咁樣咯。係真係有，唔係即係我問下先，即係可能係即係可能係懶澳。唔係邊個揸車啊？邊個係揸車嗰個啊？邊個揸車真係唔清楚，我覺得冇。即係需要知啊。唔係因為你係追問，唔係佢喺車度應該停定咗先玩噶嘛？佢應該唔係開緊嘅時候危險駕駛啊嘛。即係雙手唔喺個軚盤。喂，咁揸車個人雙手喺軚盤，咁另外嗰個人唔使揸埋上去軚盤度噶嘛？唔係啊，即係變咗棍波車啊！你明唔明啊？唔係啊，但係因為揸車嘅人嗱 suppose 我哋當佢係而家凌晨2點可以開車啊！而家2點半。唔係啊，我哋 suppose 佢係冇違法嘅，咁你真係咁應該停定咗先噶嘛？法例揸車嘅話咧，你係需要雙手揸實軚盤嘅，但係佢係冇講到明咧。隔籬嗰個人咧，隻手要放喺邊噶嘛？即係隔籬嗰個可以揸緊佢支棍波噶嘛？嗱，我唔知佢知，所以冇得反抗。因為我要雙手揸軚盤，我冇得反抗。係啊，你反抗可以用即係講嘢出嚟反抗啊？唔係，即係唔好停嗰啲係冇用噶嘛？即係佢摸到上嚟，然後你嗌唔好停咁樣冇用噶嘛？係啊，唔係，但我想知嘅就係佢係被玩定係玩人咧？因為係有分噶嘛，佢有分係被玩定係玩人噶嘛？即係懶澳係俾人玩定係玩人啊？懶澳應該係玩人。吓，懶澳係玩人嗰個啊？即係佢反而係主動玩阿基佬嗰個豬仔人咁癲？因為機會打日車。因為懶澳係有女朋友嗰個噃。係啊。吓，即係懶澳係主力係負責幫手玩嗰個，幫手轉波咯。哇，好癲啊！即係其實佢都係有呢個意願噶咯。好癲，人哋雙手但係咧，佢雖然係咁樣做咧，但係咧佢又會喺度講話，其實佢唔想人哋再咁樣追求佢咯。喂，佢呢啲係玩後不顧喎，佢即係嗰啲係射後不理嗰啲 friend 嚟嘅喎，黐線佬。佢玩完人哋條追仔之後，佢走喎，佢之後話我唔可以咁樣喎，好癲啊！唔係佢，即係佢喺度講嘅就係話其實。都唔想人哋再咁樣喺度追求佢咁樣咯。即係唔想人追求，佢直接想淨係玩係嘛？即係唔好追求啦，我哋淨係揸車啦，我哋直接上高速，唔好理，我哋直接上高速，你唔使掂個軚盤噶啦，唔係，你掂住個軚盤啦，其他嘢交俾我咁樣嗰啲係嘛？哇，真係懶澳型基佬喎，要改標題。好癲啊！我完全冇諗到，因為我開波以為咧係即係我諗緊嘅時候，我係覺得個角色會調翻轉，因為你基佬係一路追求緊懶澳噶嘛。咁跟住我就係話，可能佢揸緊車嘅時候，佢就乘機就上手啦。我本身以為係咁樣嘅，點知唔係，哇！我三觀直接震碎，懶澳上手啊！懶澳係屬於嗰啲兩個都要啊！我係冇諗過，係啊，忍唔住佢就係嗰啲，即係可能佢一路都想玩追仔人噶啦，但係咧佢就忍唔住手，咁樣就一嘢嗨落去。唔係啊，佢係唔係嗨落去，佢直頭轉波。喂，我唔知詳情係點喎。即係佢有機會冇轉波嘅。我唔知
唔係咁玩都係不外乎幾個途徑嘅啫。玩咯，咁我唔知人哋點樣玩啫嘛，我又冇。唔係講真咁樣問，講真嗰句，嗰度有咩好玩嘅？棍波係咪先？你都係得一樣嘢可以玩嘅啫嘛，棍波車係咪？係噶。有啲咩啊？我唔知啊。你好了解。黐線，你係真點爛路型基佬喎！我唔知啊，真係。唔係，可唔可以解釋下？我都想知仲有啲咩可以玩，即係除咗棍波。咩啊？我唔知係點樣玩啊？點樣玩？唔係咁都唔使太過仔細去了解佢點樣玩，不外乎都係即係上上下下、左左右右嘅啫。A B A B 咁樣。I don't know。I don't know。唔係即係因為我以為佢係即係會唔會係嗰啲普普通通可能都唔普通噶啦，其實即係可以掂下大髀咁樣講，跟住然後嗰啲。但係如果我聽你依家咁樣，佢應該唔止啊，佢應該係直接去到最後。好癲哦！唉，聽下就算咯，因為我信噶，冇人知啊，得佢哋兩個。唔係啊，一定係信噶啦。但係我係冇諗過咁爆，就係居然係，我以為佢係被玩，跟住但係佢係冇反抗，冇諗過佢係主動玩。因為我一路以為係被玩，係啊，見佢都想要，佢就幫下佢，都幾癲。嗰個揸緊車又可以咩？嗰個都幾癲。但係你聽佢嗰個版本，佢係就話淨係玩嘅啫，就冇做其他嘢，冇深入再之後噶啦，係嘛？冇講咯，唔知有冇。哦，唔係，即係你聽到嘅資訊就係冇噶啦嘛，即係可能就係玩完咁樣，佢就話啊，我唔想啦，我唔想再繼續呢個關係啦，咁樣。係佢唔想人哋再追求佢咯。哦，哇！但係咧，去到依家咧，因為我已經冇乜再同佢有任何聯絡啦。哦，因為呢個係前同事定係乜嘢？所以冇前朋友咯。哦，前朋友咯。OK， 前朋友咯。哇，前朋友，但係佢而家係已經係冇咗，依家係冇資訊嘅係嘛？依家冇資訊。但係你之後去到但係如果你話去到最後，你係有冇聽得到話有啲乜嘢？即係信息就係講緊話佢而家係點樣？而家真係唔知喎，有可能係兩個都冇晒咯。兩個都冇晒？最後我知道就係佢同個男係真係斷咗嘅，咁但係你話個女，即係佢女朋友嗰啲係仲喺唔喺度，真係唔知。哦，就冇講噶啦。但係佢女朋友有冇發現呢單嘢噶？因為如果我都唔知，因為如果以佢嗰種，即係佢連啲 fans 都可以周圍講，我覺得好難去守到一個秘密，即係好難佢朋友會唔知喎。真係唔知呢個我真係唔知。好刺激喎！你呢個故事，佢比甄子丹更加刺激喎。唔係，即係如果我就咁睇翻呢個故事嚟講咧，我絕對相信佢都係有啲隱性噶啦，隱性機啊，呢個懶澳。應該如無意外，佢係有啲隱性機。如果唔係啊，咁佢機唔緊要嘅，但係唔係，但係佢機得嚟，但係佢又係好想，佢又係要女朋友嘅，佢又唔係話真係佢冇認清咗自己嘅性別認同，係咪咁樣講？即係佢冇。哦，定係佢係兩種都得？因為我知道咧，有朋友仔同我講過咧，就話佢係兩種都可以嘅。即係佢係不論男女，佢都可以，即係佢都中意嘅咁樣。即係佢可能會係呢種咯，佢可能唔係單方面一個性別，咁但係可能佢又你都唔應該係一腳踏幾船。唔係呢個就係一腳踏幾船，就係我覺得係個人嘅問題咯。即係你唔不論你係咪男中意男中意女，你都會一腳踏幾船噶啦。如果你係要一腳踏幾船，係啊。所以其實唔關事，你係個人本身個價值觀，可能佢要一個老婆，跟住一個女朋友，佢要好多嘅咁樣，可能就係會有呢啲啊嘛。唔係佢依家係一個女朋友，喂，其實唔係，其實啱嘅。佢依家呢個操作先啱，因為佢有一個女朋友嘅同時，佢缺咗一個男朋友噶嘛。
所以佢係要補翻一個男朋友，咁佢而家個操作就啱啦。佢要兩邊都要，咁佢就 balance 男朋友。咁如果人哋個女仔覺得 OK 嘅，咁咪 OK 咯。即係個女仔 join 埋一齊，唔關我事。講真，join 埋一齊咁樣嘅個女仔。唔係啊，即係如果個女仔係話open relationship 嘅。不過我覺得 open relationship 呢樣嘢咧，我就係覺得而家呢個 generation 嗰啲 open relationship 係真係可以好開放噶。咁話明 open relationship 啊嘛。唔係啊，佢真係非常之開放，即係你例如好似官賓咁樣，之前咪一排咪話咩官賓個咩 free sex 啊嘛，係嘛？好似係。係啊，好鬼癲喎呢樣嘢！你係三唔識七，三九唔識七，你可能一個男人行過嚟，跟住你就同佢 free 噶咯。係。因為我仲見到有啲係，即係你有啲係拍唔到啦，咁但係有啲係拍得到噶嘛。即係例如嗰啲 free kiss 咁樣，即係咁你 free sex 嗰啲你係拍唔到噶嘛。即係你冇證據去。係啊，你冇證據，你淨係可能喺出面你聽到個殘廁門口有啲聲咁樣。但係老實講，你 free kiss 嗰啲你見得到噶嘛？佢嗰啲真係好誇張噶，佢係伸埋脷啊，即係濕吻咁樣噶。因為我見到有段片係咁樣，我見到啲人係攬住跟住濕吻咁樣噶咯。你個花式咁樣。但係佢哋本身係唔識嘅。唔識噶，嗰個人行過去，佢拎住個 free kiss 嘅牌。哦，係啊。好癲哦！我就係話呢樣嘢好鬼黐線哦！啲官賓我就話而家呢個 generation 嗰啲唔係講到而家講到我唔係添，我都係啊！我年都18，你都係啊！你都係啊！我冇喎，我冇我連，因為我係嗰啲保守 JJ 啊，我連嗰啲 free hug 嗰啲我都冇玩過。你有冇？我有玩過喎。你係俾人 hug 嗰個定係乜嘢？我係黑人咯，但係我就係去黑啲女仔咯。咁梗係黑啲女仔啦，黑仔有咩意思？因為以前係喺，我係喺尖沙咀碼頭嗰度有玩過。即係去黑人哋，都幾正啊！係啊，即係聖誕節嘅時候，佢真係寫住個牌 free hug 咁樣。嗰陣時我好似冇見到 free kiss，我好似淨係見到 free hug。有冇見到 free sex 啊？好似冇留意喎，真係。唔係因為如果。係啊，如果你 free kiss 都冇，咁你 free 呢個就係有啲難嘅。即係我覺得以前嗰個價值觀就係冇咁開放，而家就係哇開到好似大西洋咁樣，闊過西水呢個價值觀。價值觀，我講緊價值觀。價值觀，因為喺我哋呢啲老嘢，唔係我哋呢啲添，我呢啲老嘢啦，咁嗰個內心咧就會覺得，哇！我係接受唔到啊，我係好保守啊，保守有少少感情潔癖，係啊 ，free kiss 嗰啲咧，哇，好誇張，因為我見到佢真係濕吻咁樣，咁但係我覺得你一個三唔識七嘅，你咀得落嘴嘅。但係咧，我又有聽過有啲人係即係 sex 同埋love 係可以分開嘅。咁係啊，有啲揾 SP 啊嘛，而家好興。即係有啲人係做得出咁樣嘅事嘅。依家係話好多有男朋友啊，好似話而家呢個 generation 嗰啲咧，好多男朋友，但係同時咧佢有好多 SP 嘅。咁但係咧啲 SP 係識嘅，但係佢哋都係自願去繼續做呢樣嘢咯。因為對佢嚟講可能冇壞處。係啊，佢啲 SP 之間可能係識噶。咁但係我有聽過，即係嗰個男嘅有好多 SP，但係 SP 之間係識得大家同埋知道大家存在嘅。因為我聽過一個故事啦，咁我唔知係真定假啦。咁我朋友同我講嘅，咁佢就話佢識啲人咧，咁佢就係有即係有兩個，即係佢啲朋友咧有兩個 SP 啦。咁跟住咧，嗰兩個 SP 其實係好私底下係好 friend 嘅咯。即係佢哋本身係嗰啲閨蜜啊，叫做閨蜜嗰啲。係啊，即係你嘅朋友係男嘅。係啊，咁佢就有，唔係我朋友嘅故事，搞清楚先。anyway， 即係嗰個事主係男嘅，咁佢有幾個 SP 就係男嘅。咁跟住然後佢有幾個 SP，咁裏面咧其中有一兩個咧係嗰啲閨蜜嚟嘅，跟住係會一齊 pay together 咁樣嘅咯。
哇！係啊，咁所以我覺得係好神奇嘅，但我唔肯定係咪而家定係我呢啲哥布林啊，我即刻轉翻個哥布林 icon，即係冇呢啲咁嘅艷遇，係咪叫艷遇啊？即係冇呢啲咁樣嘅福氣去享受呢啲咯，咁所以我就唔知道到底呢啲會唔會係咪而家呢個世代？因為我聽講咧，而家呢個世代嘅呢啲感情咧就係越嚟越多咯，但係好似我哋。唔係好似我哋點，好似我嗰個時代咧，係講緊即係比較專一少少，咁又冇玩得咁誇張，我覺得。會唔會係因為嗰陣時細個你唔知咁多？哦，即係而家唔係啊，咁至少係資訊流通係多咗，即係你又有 Facebook、IG 有 Threads，跟住，所以你就會聽多咗呢啲事情，即係可能以前可能一直都玩得仲癲咁樣，唔知玩得癲唔癲啦，就可能都有咩 SP 啊或者乜鬼，但係只不過係你冇收到啲資訊，所以唔知啫。唔係，因為我知而家係多好多 open relationship 咯，但係係啊，即係好多係你大家都係知道大家係有男女朋友嘅關係，咁但係佢仍然保持住一個你可以揾你嘅 SP， 我可以揾我嘅 SP 嘅嗰種 open relationship 咯。我知道而家好多呢個世代係好多有呢種，因為呢個我係聽一個細少少年紀嘅朋友佢咁樣講，佢就話好多有試過定係佢身邊嘅人係？佢話佢身邊嘅人有啲係呢啲咁嘅人咯，就係因為佢可能係而家仲係中學生，咁樣佢就話佢中學生嘅時候已經係試過呢啲嘢啦，咁樣係啊。即係佢話佢隔籬嗰啲周圍全部都試過噶啦，佢自己試過嗰啲人啊？唔係，即係佢我唔知佢有冇試過啦，咁佢冇講俾我聽嘅，我唔知。咁佢就話中學嘅嗰堆係咩意思啊？唔係，即係中學嗰堆人，佢就話其他人咧已經係有呢啲 open relationship 噶啦，即係可能咧擺到明就係A 同埋 B 喺度拍緊拖，咁喺一間中學裏面啦，咁然後咧咁就係，但係咧。佢同時咧，嗰個 B 咧又會同 C 同埋 D 係有啲關係嘅，有啲拉楞咁樣。係啊，但係 A 係知道嘅，而且 A 都係唔會出聲咯，即係佢唔會話妒忌定係乜嘢，佢仲好 proud of 呢樣嘢。即係可能佢覺得佢揾到嘅呢個，佢揾到呢個女朋友定係男朋友好有魅力咁樣。因為我知嘅嗰個故事就係兩邊都有咯。即係兩邊都有啲冇人知嘅拉楞係同其他人即係 keep 住嘅，咁但係佢明面上咧，咁佢哋兩個就係情侶咯。你明唔明啊？哇，我覺得好忙啊，我明啊。係啊，我唔得噶，我根本我一個人我都會應付唔到啦，唔好講話咩10幾個人，勁忙。因為我以前聽過咧，我以前聽過有個 friend 同我講，咁佢就話佢有23隻兵。23，咁我又唔肯定有冇誇大數量啦，咁但係的確佢係咁樣同我講嘅，咁佢就話俾我聽佢有23隻兵，跟住我問佢你點樣分配時間，跟住佢係話唔使嘅，有啲兵你淨係傾即係一兩日傾一兩句偈都可以繼續 keep 住啊，跟住如果你同佢講話你出嚟同佢食飯咧，佢就會埋單噶啦咁樣，咁但係係啊。咁我係知呢個朋友仔而家都犀利嘅，咁但係我唔爆啦。你呢個朋友仔我應該有聽過，係啊，呢個朋友仔都有啲犀利嘅，聞過係啊，有啲犀利嘅，我哋就唔爆啦。好忙啊！唔係佢，因為佢係好單純係收兵嘅，因為收兵其實呢啲嘢，因為而家呢個世代好似係好多噶嘛，因為好多佢要揾一個男女朋友。即係佢有個固定嘅 partner，但係同時咧，佢又要享受一啲哥布林帶嚟嘅，即係觀音兵帶嚟嘅一個 benefit，即係佢要享受埋，即係佢可以長期出去食飯都唔使俾錢咯。呢樣嘢可能出街又有啲另外一啲去接送咁樣，所以我覺得佢而家呢個世代好多人就會，即係我又想要一段穩定嘅關係嘅同時，我唔想 loss 咗嗰啲 benefit， 我想要晒，你明唔明啊？明啊，
係啊，因為我覺得好忙啊。咁一定係好忙㗎好啦。忙啊。喂，你以為呢啲唔需要付出時間同埋心力啊？傻嘅，你要記得每一個人叫咩名，如果唔係記錯咗，跟住可能你打緊 A 啊，我覺得揾緊朝朝咁樣，跟住然後啊，原來你草草啊，哎呀 sorry 啊，撳錯咗，咁你就會爆炸咯，你個關係鏈即刻炸開。勁忙啊，真係。但係呢家好多㗎喎，同埋依家好似對嗰個關係就冇咁傳統。係咪叫做冇咁傳統啲觀念？冇咁傳統啊？係啊，應該就係啲人咧感覺上就即係唔係要一對一咁樣。係啊，係啦。係啊，我覺得咧最大個分別咧就係以前可能去到中間同嗰個人一齊去到中間，可能有啲問題出現咗咧，就會去解決嗰個問題，即係大家可能傾下點樣解決。但係而家咧好似普遍就係解決嗰個人咯，就解決提出問題嘅人。咁我就直接係啊，即係你都唔啱嘅咧，咁我直接換過一個人咯。飛咗你再揾個新咧，唔好嘥時間。我覺得係點解會咁樣咧？我覺得同而家嗰個速食文化係都幾似嘅。因為你好似而家你睇片咁樣，即係你睇 YouTube 啊、睇 IG 啊，長片你冇人睇噶嘛，啲人淨係睇 short 嘅啫嘛，係咁碌，係咁碌，係啊，睇 real 睇 short 咁樣，然後你就會好快係咁將啲嘢好快吸收，咁跟住然後就會可能就係依家覺得就係反正我換一個男朋友都可以好快，因為啲人對個關係嘅係啊。同埋依家聽講係話你上埋床，你都係未等於拍拖噶嘛？係啊，我聽過好多話咩上埋床啊、kiss 晒啊，即係手拖埋啊。因為手拖係最後一步啊，你知唔知？而家嘅一女、二女、三女係調轉咗噶啦。以前嘅一女、二女、三女咧係拖手啦，跟住 kiss 啦，係咪仲有四女噶？我唔記得咗係我唔記得係分一定係四啊，1到3定係1到4啊，即係類似係咁樣啦。Stage 5咩？係啊 ，Stage 5咩？1 to 5咯。咁你唔知第一個 stage 係咩啊？係拖手啦，跟住第二個係攬啦，跟住第三個係 kiss， 係 kiss， 跟住第四個係咩啊？呢個係 make out。make out？即係掂下大家咁樣。即係齋嗨下個邊嗰度唔入咁樣，跟住第5咧就係入去啦，就係放進去咁樣，係嘛？咁樣形容得幾好啊！咁樣我覺得咁樣幾好，即係唔需要講得太明顯，我哋少少深夜啊。你勁明顯，係我諗住就係等大家冇咁明顯，但係我就覺得而家就係直接調翻轉咗咯，而家就係。你依家 stage 1就係先放入去，唔係可能 stage 1都仲係摸下嘅，跟住 stage 2就放入去啦。去到 stage 3嘅時候咧，你就會變翻去攬咯，跟住佢變翻去 kiss。因為咧，我因為聽聞過咧，有啲人可能就覺得拍拖即係大家可能相處重要之餘咧，佢可能覺得 sex 都係好重要嘅。咁可能如果同你 sex 夾咧，咁其實最後都係會分手。咁不如我哋試咗 sex，即係試車文化。係啦，即係 sex 都唔得，跟住就無謂再嘥時間相處，因為根本就唔會相處到。即係佢已經調翻轉咗個觀念啊！就係完全冇所謂，就係先 sex，然後再諗其他。唔係因為咧，有啲人咧應該係即係一開始可能真係大家。心靈上好夾，但係可能最後去到 sex 嘅時候唔夾嘅話，其實最後都會分手。可能大家都好 hurt。有啲人咩太多定太少啊嘛？聽過好多。係啦，咁佢可能就會想咁既然係咁樣嘅話，咁不如我哋試咗 sex 先。即係如果 sex 都唔夾嘅話，其實無謂再相處落去，或者真係做朋友。I don't know。係因為你費事免得可能咩柏拉圖式戀愛咁樣。你又唔知，即係有啲人係不能夠柏拉圖式戀愛。係啊，冇錯，不能夠啊，一定係要有 sex 咁樣，咁佢先係滿足到。即係有啲人就係可能係我聽過一個話咩1個月1次咁樣噶嘛，但有啲係唔得噶嘛，有啲係要1個禮拜10次咁樣噶嘛，誇張少少。係咯。咁佢哋可能未必夾得到。知你同人哋夾，
但係你依家嗰個，但係佢嗰個關係係好神奇嘅喎，即係佢係 set 完之後啦，佢先會去諗翻拖手啊、攬啊、出街咁樣嘅喎。即係你真係咁樣㗎？因為我有聽過，唔係我而家聽過嗰啲 stage 就係咁樣，但我唔肯定係咪即係好多人都係咁樣，或者係其他。因為我有聽過好多話玩交友 apps 嘅，咁咧佢哋第一日出嚟咧就已經係直接 sex 㗎啦。係啊，呢個係我聽過嘅。咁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啦呢啲故事。咁佢就係話佢第一日出嚟就已經係 sex 㗎啦。咁跟住之後咧。之後嗰2、3次嘅 dating 先係真正嘅 dating 咯，即係如果你係過到第一次，係啦，你過到第一次，你先會真係認識下大家。佢哋真係好簡單，睇個外表，可能哇呢個靚仔6嚿腹肌上啦，咁就上啦。哦，啱啱嗰2個上嚟嚇，係啊，即係咁樣咯，就會變咗。係啊，咁佢又會。咁我覺得呢啲都即係個人嘅取向啫，即係如果我覺得咧，最重要就係你係咁樣諗，而對方都係咁樣諗就得咯。但係如果你係咁樣諗，對方唔係咁樣諗咧，呢就會出事啦。係啊，呢啲好容易出事，因為咧有好多人係即係唔想試車噶嘛，有好多係純潔 JJ 要擺到結婚之後先可以。純愛戰士係啊，結婚之後先可以乜嘢噶嘛？嗰個唔係，嗰個係教會戰士。咪屈，唔係純愛戰士，嗰個係教會戰士，因為教會先有呢個規矩，就係話你去到最尾結咗婚之後先可以 sex 噶嘛。但係你唔係，即係我自己純愛戰士嘅定義，可能係你都係有嘅，但係你要先了解，即係先細心咁樣，即係慢慢一步一步去到 sex 嗰一 part 咯。而唔係可能一開波調翻轉，咁係啊，呢樣嘢係好複雜噶，黐線咁易邊有咁簡單噶？但係而家嗰個文化就好簡單咯，你 set 咗先再諗啦，咁樣，即係你可能哇呢個人可能6嚿腹肌，但係佢3 cm 納米腸咁樣，咁啲人就會哦拜拜退貨咁樣，即係佢有啲似 return 嗰個機制啊，即係我用完我 return 咗先30日後。3日內退貨，同埋我覺得而家係偏向就係多咗交友 apps 啊，即係我唔知啊，因為我係冇玩交友 apps 嘅，所以我係唔肯定啦。但係因為而家聽講嗰啲天台 apps 咧，就啲人係嗰個天台啊，你明噶啦，你明嘅就明啦，總言之一個交友 apps 啦。係咁咧，佢哋通常就會變咗。好容易好快就即係佢一開波揾嘅目標就已經係呢樣嘢啦嘛，佢已經唔係為咗揾感情，所以佢就會去到佢首先佢就係做咗呢樣嘢先咯，即係佢第一次佢就已經係先上咗酒店啊咁樣，我覺得呢個都幾大機率係咁樣，反而而家少咗嗰啲叫乜嘢咧？少咗一啲係啊，即係你好似以前嗰啲公公婆婆嗰啲咧，佢係好耐噶嘛，佢哋以前係可能見過面相睇都冇噶嘛，咩父母之言啊，咩媒妁之言啊，我唔記得咗啦，唔記得咗嗰句點樣講，但係佢哋依然係可以去到好長久嘅情況之下，佢哋都仲係有嗰段關係嘅。Hello， 係啊。不過其實，因為我覺得咧呢啲係唔係你埋翻少少支咪先？我冇用支咪喎。啊，而家 OK 啦。因為你有陣時你未必知道，即係以前可能信息冇流通，所以你未必知道咁多啫。但係即係而家多咗 choice，即係多咗選擇。啱定唔啱嘅，總之你 make sure 你玩緊嘅對方係。即係大家都係有同樣嘅 idea 或者同樣嘅目的咯。咁如果唔係嘅話，咁就會好麻煩咯。哦，係啊，因為如果有啲人係想揾 SP 噶嘛，但係佢又打正嗰個旗號就係話我要揾女朋友咁樣噶嘛。即係我知而家好多咧，嗰啲人就係嗰個就話自己係純愛戰士，但係點知結果咧佢係純性愛戰士。唔係，我冇啊。嗰個係純
做愛戰。喂喂，冷靜少少。唔係，因為係有噶嘛，有呢啲噶嘛。啊，咁我覺得你要揾翻，即係你係純愛戰士，你就揾翻純愛戰士咯。係啊。咁如果你唔係純唔係啊愛戰士，你就但係唔好扮純愛戰士咯。但係點解而家咁多人就係話哥布林俾啲女精靈，唔係或者俾啲男精靈呃出去咧？就係啲男精靈依家標榜純愛戰士，但係其實佢係純做愛戰士。所以咧，你係冇辦法，你冇辦法做到呢樣嘢，你冇辦法避免啊呢啲嘢，你走唔到啊。係啊，即係你以為你揾到一個係純愛戰士，大家都純愛，可以行一場柏拉圖式戀愛，結果冇啊，淨係得 sex 咁樣咯，就變咗。咁我想問下，你有啲咩 advice 可以俾到呢啲人？啊，冇 advice 嘅喎，我呢啲就係哥布林咯，我有咩 advice 可以俾？因為我係咁佢唔係啊，即係你可能你要真係要花啲時間去觀察呢個人咯。即係呢個我始終都係覺得我覺得好認同一樣嘢，就係以前嘅一啲嘢就係我要花啲時間去睇，花啲時間去乜嘢。通常因為以前啲人話閃婚係冇好結果噶嘛，一定。即係你有冇聽過？係嘅咩？係啊，有啲人話一個禮拜閃婚，通常好快就離婚噶啦嘛。一個禮拜係真係閃婚。係啊，因為佢哋未了解啊嘛，佢哋淨係可能一時嘅熱情，但係你熱情係會散去噶嘛。你明唔明啊？只可以細水長流嘅就係嗰個細水長流，差唔多啦。嗰個感覺啊，即係你始終咧，你一個人溝唔溝通到係好重要噶。係啊，即係如果我同你咁樣，我溝通唔到咁樣，你根本連講多句都嘥氣啦，係嘛？即係你同我其實係啊，所以我覺得溝通係好重要。佢唔明白你想表達啲咩咯？如果溝通唔到嘅話，係啊，因為好多人點解要揾所謂嘅靈魂伴侶啊？就係呢樣嘢咯。可能你揾到個伴侶，可能佢真係可能你其他方面係啊，你始終夾唔到咧。你可能你講啲嘢出嚟，哇，係講啲嘢出嚟係唔好笑噶，即係可能你自己都知道唔好笑噶，但係佢嗰個人就會同你笑咯。你明唔明啊？即係有啲好傻、好幼稚嘅嘢，但係佢會陪你去做呢樣嘢或者係乜嘢，係嘛？咁係咪仲好啊？我覺得咁樣係好噶，係咯，係啊，我就係要呢啲咯，我就係講緊，又要呢啲，係啊，即係唔係要嗰啲，哇！我做完呢樣嘢之後，你喺度話我呢樣嘢做錯咗或者乜嘢，咁但係呢啲固然都係重要嘅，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係去到好多好批評啊，好乜嘢嘅時候。好多嘢唔夾啊，即係你唔夾，你好難走落去啊嘛。你唔夾，你好難知道。即係你話我唔中意呢樣，唔中意呢樣，咁大家可以互相遷就嘅。咁但係你好多嘅時候，你就好難去就噶啦嘛。係啊，咁但係而家嘅人就係話，咁是但一樣唔夾嘅話，就唔會去就咯。唔係，我覺得而家嘅人就係，反正都唔夾啦。我都冇為花呢個時間去，即係我用以量取勝啊！我揾一大堆，即係我揾一大堆嘅人，漁翁撒網。係啦，我漁翁撒網就總有一個會夾噶嘛，即係我揾100個，總係一個會夾噶嘛，或者有5-6個會夾噶嘛，我再喺個5-6個裏面再篩咯。其實係咪都係一個好嘅方法咧？我覺得，但係你就會，因為我有少少感情潔癖嘅。即係我就會有少少覺得好唔潔身自愛啊，係咪叫唔潔身自愛咧？但其實佢都係潔身做。漁翁撒網佢都係想揾一個佢即係適合佢嘅人做。唔係，但係我覺得漁翁撒網你就可能可以，好似你漁翁撒網嘅情況，即係點講咧？但係佢一個漁翁撒網嘅第一步就係 sex 啊嘛，你明唔明啊？唔一定。唔係，即係我假設啊，即係而家我跟翻而家嗰個 generation 嗰啲交友 apps 嗰種漁翁撒網，佢第一步100% 係 sex。老實講，我冇聽過一個古仔，佢第一步唔係，因為即係但係我哋有啲人真係漁翁撒網嘅，但係成功，佢係真係純粹 flirt 咯，但係佢又唔係話一定要 sex 咁樣嘅。即係純 flirt 戰士。係啦，即係純 flirt，跟住睇下邊個相處得好啲啊，咁就揀嗰個人咯。哦，咁你頭先話你真係有乜嘢啊？
即係有做過，即係有漁翁聽，撒網唔係啊，即係有聽過啲人啊漁翁撒網就咁樣，即係佢見係女都 flirt 啦，咁你總會有時候 flirt 翻去啩，或者同佢一齊 flirt 咁樣，即係互相 flirt 大家咁樣。哦，即係睇下邊個 flirt 得啱，即係啱 feel 啦，啱 channel 啦，咁就揀佢啦，咁樣。係啦，係啦，係啦。哦，呢個我都有聽過。呢個我有聽過咯。係啊，但係嗰啲就會俾人覺得係狗公咯。咁根本就係狗公啦。唔係，即係啊，所以我就係話嗰啲又，即係你又會有一個第二個形容詞去形容呢批人咁樣。但係你覺得佢咁樣做係啱定唔啱啊？我覺得咁樣係唔好噶，因為你漁翁撒網咧，你可能你將對一個人嘅心力啦，然後你分咗去俾10個人，分咗去俾20個人，咁你分出嚟嘅力其實你得翻好少咯，即係你去真係用全神貫注，不冷不熱。係啊，你就會變咗嗰種人咯，因為你根本上你除非你係時間管理大師啊，如果唔係叫你管20隻兵，你係冇可能做得到噶。你即係會可能幾個，你朋友可以啊。哦，你我知朋友可以管23。係啊，佢有個明確數字23隻兵，我覺得佢係好 proud of 呢樣嘢，所以我覺得我可以講出嚟。係啊，但係咁人哋聽到陰陰嘴笑。係啊，我到時叫佢請佢上嚟做嘉賓，分享23隻兵嘅經歷。唔係，因為咧其實係 make sense 嘅，因為你始終咧你用咁多心，即係你分開咗你自己個精神啊，去同唔同嘅人去相處嘅時候咧，你係好難去好認真去認識一個人啦。即係你係將啲時間你拆開晒之後，係啊，因為你人嘅時間你可能一日得24個鐘嘅啫嘛。即係我當你每了解一個人用1個鐘啦，咁你已經冇咗23個鐘啦。咁你仲要瞓覺咧？即係你可能係一個好有限嘅時間裏面去了解咁多嘅人咯。咁你對佢了解到嘅嘢，其實可以去到幾深入咧？我覺得唔多咯，會變咗。因為你可能理解到kind of 係 work 嘅呢樣嘢。係 work 嘅咩？因為咁你100個人，即係好似你見工，你 send CV，你 send 100封 CV，咁總會有間公司俾你 interview，咁樣嘅概念咯。唔係，但係都係嘅，因為咧我聽過咧，如果你係好似我呢啲傻 J 仔啊，咁咧我就係會即係花好多時間喺一個人身上，咁樣然後我就去觀察啊 whatever 其他嘢啦，咁樣就慢慢咁，通常呢啲人就會輸得好慘嘅，我聽講就係啊，因為通常咧佢可能你可能花咗好多時間去了解一個人之後，發覺唔啱喎。即係唔係咁好喎，咁跟住然後你又要花好多唔同嘅時間去再去了解另外一個人咯。咁其實你仲會，即係你可能會浪費咗好多時間。係啊。但係可能你始終你都係揾唔到一個真係啱你嘅人咯。因為如果唔係，但係你漁翁撒網式，你都係花咗咁多時間。但係我覺得呢啲可能嘅時間，但係你可能揾到一個啱你嘅人。即係你可能會變咗係再篩咯。咁你係咪要鼓勵大家漁翁撒網？唔係，即係我意思係漁翁撒網之後，咁你決定咗我要呢個啦嘅時候，你就要專一咯。即係我覺得開頭漁翁撒網係冇問題嘅，但係你唔係去到後面都漁翁撒網，你明唔明我嘅意思啊？即係你唔可以 keep 住漁翁撒網咯。即係你漁翁撒網完之後，你係可能係100個。咁裏面你可能你揀到5個出嚟，咁冇人100個你揀唔到5個係啱你噶啦，係咪？我假設啫。咁你就會係專注喺嗰5個嘅溝通上面咯。咁你5個之後你再篩咯，可能你就會變2個、1個。咁呢一個就係可能係同你最夾嗰一個。係啊，但係如果唔係有啲依家漁翁撒網係我揾100個，跟住我揀5個之後，我喺呢5個嘅基礎之上，我再揾100個。呢個係而家嘅狗公式漁翁撒網係咁樣噶嘛？咩？點樣話？依家嘅狗公式漁翁撒網就係可能我5個啦，唔係即係我揾咗100個，跟住我篩咗5個出嚟啦。咁我覺得呢5個啱我啦，跟住我就會再揾另外100個，跟住呢5個係 keep 住 contact 嘅，跟住然後嗰100個裏面再篩5個出嚟，跟住我再喺嗰10個裏面再揾100個，跟住再篩出嚟。咁而家就係而家嘅狗公咯。但我係咁篩一大堆人出嚟，但係篩完之後嗰批人咧
即係剩低嗰5個，剩低嗰幾個，佢都係冇諗住去認真去了解佢，因為佢要花更多嘅時間同精力去了解新嗰批人咯。即係佢會 keep 住有新嘅人入嚟。嗯，佢唔係已經揀咗，但係有新嘅一批人。唔係，即係佢 keep 住同佢之後係啊，之前嗰5個係啊，我哋知而家嘅大部分嘅狗公都係咁樣咯。因為佢係要 keep 住 hold 住，即係佢 hold 住呢個5個可能係 friend 啲、熟啲，即係好啱傾啲。但係佢仍然去繼續要去 keep 住揾新嘅人咯。佢可能係好要嗰個新鮮感。係啊，你以為狗公易做啊？狗公先忙啊！狗公都唔易做噶吓。我就因為我有見過有啲人係咁樣嘅，佢明明其實係已經即係有啲好明顯嘅曖昧對象啦。即係你一睇你就知，哦，咁呢個人應該同佢曖昧緊噶啦，或者係差唔多去到情侶關係噶啦。即係你朋友之間你就會見到，哦，咁呢個應該差唔多情侶關係，或者已經係半準情侶，係咪叫做友達以上戀人未滿，即係未公開身份嘅情侶啦，咁樣噶嘛。係。咁但係咧，你會見到佢係 keep 住繼續揾佢嘅新嘅 target 咯。哦，係啊，即係佢會繼續係 keep 住去揾人問人哋攞 IG 啊 ，keep 住問人哋攞電話咁樣嗰啲。唔係啊，即係你同一個女仔攞 IG 之後，佢就同嗰個女仔傾偈啊。即係唔係齋攞 IG 咁攞 IG 咁，你梗係你話交個 fans，其實都差噶啦，係啊，都差噶啦。做朋友都唔得。唔係，即係做朋友可以，但係你好明顯個目的就不純咯。即係可能你10個人裏面，你淨係攞女仔 IG， 你男嘅一個都唔攞，咁你嘅目的就好不純咯。嗰個男唔俾佢 IG 你嬲豬？唔係啊，吓我有佢 IG 噶啦，唔係唔爆，我聽朋友講，個朋友有佢 IG 噶啦，但係我就見到呢單嘢，咁我就會覺得咁樣唔係咁好咯。即係你好明顯啊，你個目標性好明顯啊。但係呢個位同事就係嗰個女仔都喺度，都在場嘅，即係嗰個同佢曖昧緊嗰個女仔係好慘噶，即係你以為有機會啦，你以為可能有機會發展啊或者乜嘢，但係原來佢只係你只係佢魚塘裏面嘅一條魚咯，你明嘛？好慘啊！如果個女仔接受唔到嘅話，咁佢就會放棄咯。佢就要放棄咯，係啊，個女仔會主動放棄嘅話，咁佢接受到嘅話咪繼續咯。唔係佢接受到嘅話，佢會仲慘咯。其實我覺得，因為嗰個男仔係你不斷揾緊新鮮感啊，即係如果你去到俾唔到新鮮感佢嘅時候，你就會俾人拋棄咯。唔係啊，咁可能佢都咩啫？可能個女仔覺得冇乜所謂咁樣，即係咁佢接受到咪繼續咯。咁佢接受唔到，咁佢咪揾過其他人咯，或者真係做住朋友先咯，唔使咁上心住咯。係啊，我就係知道咧，佢就係呢單嘢之後咧，嗰個女仔就對佢開始忽冷忽熱啦。即係本身係啊，即係本身係好熱情嘅，即係大家可能都去到，即係我得知係資訊啦，咁佢就去到好尾嗰，即係準備即係差一張窗戶紙啊，未捅破咁樣啦。咁但係去到係啊，即係差嗰一 part 啦。咁但係跟住之後，佢就突然之間變到忽冷忽熱咯。跟住佢仲要喺度話咩？係啊，跟住佢就可以喺度話咩？我唔知點解佢無啦啦咁樣對我喎，咁樣吓。呢一句係個男仔講，係啊，個男嘅講咯。佢話佢唔知點解咁樣對佢咁樣咯。但係其實我覺得係正常嘅，即係如果你係嗰個女仔，你見到呢一幕，你都即刻掉頭走啦，係嘛？即係我至少我會咯，即係我會。如果我有個女仔又係同我去到捅破窗戶紙嗰個關係啦，即係友達以上戀人未滿咁樣啦，咁我係會唔？即係如果佢突然間見佢淨係攞男仔 IG 攞10幾個咁樣，跟住女嘅一個都唔攞，咁樣我都會諗下我同佢嘅關係到底，即係佢會唔會係玩我咧？你明唔明啊？即係有啲人就會覺得係咪你喺度玩緊我啊，或者點樣？其實係啊，咁個女仔都做得好嘅，即係佢都
專注翻喺自己，唔會再即係佢覺得佢接受唔到呢樣嘢嘅話，咁佢就唔再沉落去，咁其實都係好事嚟嘅，對個女仔。係有啲及時止蝕嗰啲 feel 咯。係咯，係咯。因為好重要，我發覺而家好多都係咁樣，所以咧依家要帶眼識人。其實係，但係有陣時都難搞，因為如果佢要壓力嘅，始終都有壓力嘅。咁但係自己清醒啲咯。唔係，我覺得你係試過一次揦個嘢咧，你之後就會學識。哦，或者你做嗰啲 IG 偵探咯。係啊，唔係，因為一定係有啲蛛絲馬跡噶，呢啲係掩蓋唔晒嘅。因為我有聽過一個可以掩蓋得晒嘅咧，嗰個人都癲嘅。你有冇聽過 close friend 啊 ？IG 咪有 close friend 嘅，有啦。咁佢淨係 po close friend 嘅啫。跟住如果佢要 po 呢個女嘅時候咧，呢條女嘅時候咧，咁佢就將其他嘅全部都踢出個 close friend 群。跟住要 po 呢一個嘅時候咧，就將其他嘅全部踢出去，即係就一路喺度操作緊呢樣嘢。跟住要 po 啲正常嘅嘢咧，咁就全部加翻晒入嚟咁樣。咁所以你所有人睇到嘅都以為佢係睇到佢個 close friend。但我發覺都係有蛛絲馬跡噶，因為我知道咧有個即係佢另外一個應該唔係叫女朋友，曖昧朋友，咁我都識嘅。跟住佢話個 close friend 得2個鐘，你估邊個信？因為佢 close friend 係24個鐘噶嘛，咁佢想再睇翻嘅時候，發覺俾人踢咗出去啦。即係未夠24個鐘，咁如果你係做 IG 偵探，咁樣你就會揾到呢啲蛛絲馬跡咯。我覺得咧，你整呢個 close friend 呢樣嘢咧，你係可能要得好少 follow 啊，先可以咁樣係咁轉嚟轉去咯。如果唔係，都有啲難搞喎。唔係啊，佢好多噶，但係可能佢嗰啲即係點講咧？佢啲 close friend 咧，佢唔俾其他人去睇噶，即係佢淨係俾佢嗰啲曖昧對象睇噶咋 close friend。係啊，所以佢要管理嘅人其實好少，但係可能佢啲 friend 知好多咯。我冇啊，即係你從來都唔係喺唔係因為我唔識呢個男仔噶，我識嗰個係 IG 偵探啊。哦，係啊，嗰個女仔佢就話，佢話俾我聽，黐線呢個人2個鐘，嗰個 IG 就消失咗。我覺得2個人都好攰，即係無論個女仔或者一個男仔都好攰啊。我覺得正常嘅。唔係，因為但係你唔咁樣做嘅時候，你又唔知嗰個人會唔會呃住你，定係乜嘢？咁咪就冇意思啦，講真。唔係，佢就係冇咗個信任咯。咪係咯，都冇咗信任，再延續落去，根本都冇意思。其實你同 friend 之間都冇信任嘅話，你同做 friend 都冇意思。唔係啊，但係因為根本做唔到落去。因為好多時候信任係俾人打破咗啊嘛。但係咁咪真係冇咯，冇。唔係啊，但係你點講咧？係啊，你有條刺，但係你仍然好中意呢個人嘅時候，你會即係有好多人就係話如果俾你重新揀過，你會唔會繼續揀佢啫嘛？咁但係好多人都會揀，我會繼續揀噶嘛。即係明知呢個係渣男啦，呢個係渣女啦，但係你都係會繼續揀佢咯。呢個就係有個即係佢有個魅力，定係叫做乜嘢？我唔知嗰個形容詞係乜嘢，即係知你有一點係啊，就係你沉咗，你沉咗嘅時候，唔係話你想抽身，你係咁易抽得到噶嘛？咁都要啦，亦就係係啊，唔係，但係自己好嘅話，但係你知唔知有樣嘢就係我要揾一個證據去令自己感覺到我真係要抽身啦，咁樣咯。所以啲人係會繼續沉落去，但係佢會喺嗰個唔信任之中去揾一啲證據。去話俾自己聽，我唔可以再沉落呢條友度啦，咁樣咯。係啊，所以我見希望沉船嘅早日清醒。我都仲沉緊。有好事情發生。如果係啊，希望你沉船嘅對象經歷痛苦嘅話，就大家最快清醒。呢個世界上有好多美好嘅事情即將發生。唔係啊，我諗住捉呢個沉船嘅觀眾們啊！如果有任何沉船，希望你嗰架船可以升翻上嚟啦，即係可以你嘅守得雲開見月明啊！哇，我啲 terms 用得好好，即係你沉船，但係發現原來架船都係沉緊你嘅，咁我覺得呢樣嘢就係最好噶咯。
係啊，即係你兩邊雙方都係。如果唔係嘅話，如果唔係嘅話就及早跳船啦。個人建議先學識游水。沉船係識游水嘅，因為我唔建議係搲水泡噶，因為搲水泡你會導致第二條友沉船咯，你會將呢個交通意外嘅事故一路延續落去。沉船嘅交通意外係啊，你知唔知？你可能你沉咗一架船，跟住然後咧，咁你就游翻出嚟啦嘅時候，你去搲水泡，跟住搲完水泡之後咧，你就走咗去另外一架船度咯。咁因為嗰個水泡其實都係沉緊船噶嘛，佢就又要再跳翻出嚟，然後再去揾另外一架船咯。咁呢個就會有一個循環啊，你明唔明？惡性循環就係會你一路跳，然後你如果你搲水泡嘅話，咁嗰啲水泡佢會沉你噶嘛，即係你唔會遇個水泡係一路 keep 住都係即係唔中意你，因為唔中意你嘅人係唔會做到水泡咯。你明唔明啊？即係你想搲個水泡嘅時候，個水泡其實都係對你有翻少少意思。咁如果你將佢搲咗之後，咁跟住然後佢沉咗啦，佢沉咗之後，佢都要好多時間去救贖翻自己咯。所以我個人嚟講，我建議你沉船跳船嘅時候，就盡量自己學識游水啊。即係其實自己一個更開心，就唔建議走去搲水泡，因為我覺得搲水泡呢樣嘢又係好差。不過我哋下次先再講啦，搲水泡呢單嘢。沉船啊，有排講啦，下次再講啦。OK，我係下個禮拜幾時啊？下個禮拜再算啦，再傾啦。係再見啦，拜拜。咁多位，拜拜拜。拜拜。希望大家唔好沉船啦，拜。